广東家庭的一日三餐，給你們看看我家婆做的菠蘿炒排骨有多香。阿媽又整咩可以食啊？整個酸酸甜甜嘅菠蘿炒排骨俾你哋食，等你哋開胃下。哎呀，呢個嘢啊正啊！係啊，今日買2條排骨，啲頭咧就剁出嚟煲湯。炒菠蘿排骨咧就要呢啲中間段先靚嘅。合理安排。先處理啲排骨，洗排骨都要講究方法㗎，放啲生粉，放啲鹽，放啲水，洗出啲血水嚟。嗱，洗幾多血水出嚟？再揾啲水沖乾淨佢先，沖多佢2次，攞個篩擎乾啲水嚟先。先同排骨醃味，放啲鹽，放啲蠔油、松魚鮮、胡椒粉、糖，放少少生粉，放個蛋黃，放少少油去鎖住啲水分，撈勻佢先，醃味佢。熱20分鐘先開始炸。而家開始處理菠蘿，切開一半佢，放一半就夠噶啦。咁一半又可以有得食啦。係啊，菠蘿切開9嚿佢先。而家我都忍唔住要食啦。啲菠蘿又香又甜啊！切翻啲青紅辣椒，襯翻啲菠蘿。倒油，開始炸排骨。放個筷子去咁樣起泡泡啲油溫就得啦。排骨淋啲薯仔澱粉去炸，咁咪脆啲嘅。放落去炸，放落去嘅時候冇喐佢住啊，等佢炸定型先啊。炸到佢咁樣焦黃色就得㗎，一陣要重複炸一次先得㗎，先脆嘅。油溫再次上升，我哋再複炸一次，咁佢就脆啦。大概10秒到就得㗎啦，複炸一下佢就得㗎啦。鑊底流油，先炒辣椒同菠蘿，放少少鹽落去炒。顏色搭配好靚喎。係啊，好靚仔啊！我咧炒2-3成熟就得㗎啦。菠蘿本身生都可以食嘅。重新起鑊放油，菠蘿炒排骨好食嘅關鍵就喺呢個山楂糖醋汁嚟啦。大概倒4匙羹呢個山楂汁落去。我哋屋企一直都係用開呢個山楂糖醋汁，含66%以上嘅山楂汁，配料表非常乾淨，冇添加到亂七八糟嘅嘢。愛嚟整糖醋排骨、咕嚕肉、糖醋魚、酸甜雞都好正㗎。炒過個醬就香啲，放少少水落去，排骨攞埋落去。啊，靚唔靚啊？靚啊，有模有樣啊！放埋啲菠蘿辣椒落去。啊，酒樓68蚊一碟啊，真係好靚啊！真係流晒口水啊！好味㗎，酸酸甜甜。菠蘿炒排骨就做好咗啦，超想食啊！開飯！哇，今日真係酸酸甜甜系列喎！好開胃啊！啲菠蘿都好好食啊，索咗排骨味啊！菠蘿炒排骨啊，大排檔食飯必點㗎，68蚊一碟。哇，酸酸甜甜超好食，仲要脆脆地喎，正嘢喎。開胃啊！